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一拳小貓就同大家玩荒野亂鬥。都唔多解釋咩係荒野亂鬥呢隻 game 㗎啦。咁呢，我就儲啲人物啦，我都唔係好勁嘅啫。其實都係6506杯。咁我就發覺啦，我啱啱開 game 咋，我就有個寶箱呢度，我可以抽一個嗱，希望可以抽到啲好嘢啦。攞咗個每日小禮物先，而家就可以抽個寶箱啦，睇下有冇好嘢啦。嚟，開始，都係閃光幣啫。咁多閃光幣，有寶石。呢個唔錯喎，有尼塔，爆破墨黑啊！呢個都幾靚，我唔要表情啊，唔該。冇嘞，其實都唔算話好差嘅。等我裝返頭先嗰個爆破墨黑先。咁記得訂閱喎。我哋個頻道個名叫一拳小貓。咁我唔係淨係拍荒野亂鬥嘅，我都仲會拍另外一啲遊戲，例如 Minecraft 啊、Roblox 啊。咁你哋 comment 想我玩咩都可以。咁我而家玩排位賽，排位賽就唔使選㗎啦，你入到去都可以選。金庫攻防戰。咁我哋而家就選咩英雄好呢？咁我就選霸子啦，咁好唔好啊？建議下人選，咁開始啦喎。好，咁就嚟啦。哇！射啦！我係近攻嘅，我個霸子係衝啊！射，我攀，走先啊！匿埋先啊！補返啲血。走！哎呀，捉唔實添。哇！啲人好煩啊，係咁射。夠未啊？我唔理啦，我直衝啊！冇耐性啊！Go！打！死咗唔緊要，都做到少少嘢嘅。喂，我哋嗰個就嚟死啦！冇啦，輸咗啦。咁就畀人扣咗41個啦喎。我就嚟有呢個傳，攞咗啦。咁我遲啲先有呢個傳奇。咁就玩下亂鬥足球啊嘛！我好耐都冇用過尼塔，試下用下啦。
亂鬥足球，都唔係話好勁啫，睇落係咯，扮射。哎呀，唔小心撳錯掣，入 go 射，唔緊要，呢一邊射，我死咗啦，靠佢哋啦，嘭，放隻熊出嚟，斬咗一刀啫喎！哇，就嚟入啦對方，艾德加喺後邊，隻嘢好煩啊！殺咗佢先，死啊你！喂，我哋就嚟輸啦，我哋冇啦，得，都補返。補返啲血先。Go！得啦，開餐啦！唔好啊！咁都未死？呢邊，走！得啦！射！冇啊！都就嚟完啦喎！呢場波係咪可以 cut 啦？放隻熊出嚟斬，睇嚟要加時賽啦嚇！加完時就完啦呢段片。搞錯啊！最尾都係俾人殺咗，唔係最尾都係俾人入咗波。咁我都係玩其他活動先咯，玩下。同觀眾講拜拜先啦，差唔多。係啊，太長就冇咁多人睇㗎啦。仲有6分鐘。咁我哋玩亂鬥冰球先啦，用彼得8號。我用呢個彼得8號係幾唔錯嘅，我鍾意用呢個彼得8號，佢件衫又靚，天界8號。喂，人哋嗰隻仙人掌 Spike 好勁喎。哇，好慢啊！射！走！射！啊，死咗啊！夠！我飛喺呢度先啊！又俾人接咗，射！爭一血啫，攞埋個包裝補埋血，走，係射，我再射，補血。570 yes 走啊！
人哋已經幫我哋入咗啦，原來。嗱，繼續射，繼續射，補血補血補血，加下攻先。弊啦，有個極限威能嘅艾德加走埋嚟，唔緊要唔緊要，補返補返，死啦你！唉，得拍。呢鋪完咗就要同觀眾講拜拜啦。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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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。唔係啊，呢鋪完咗就要同觀眾講拜拜。走啊！呢度你啊！好，都係贏咗嘅。好啦，觀眾係時候講拜拜，出下一段片啦。未得住。哇！有啲信息咁樣彈嗰陣出嚟俾人睇埋。媽咪，話拜拜。